列車延誤，由於黑貓干擾，請乘客稍後。人生月台嘅母親列車陷入賭場區域，名叫賭博嘅黑貓入侵列車。呢一架係一架早就冇辦法再前行嘅火車。你知阿媽最錫你個嗬，借埋俾我一次啊！佢就要一個人承擔，一個人黑貓對抗。真係仲有一次，相信我。我每一次再望住呢啲咁樣嘅賬單，佢哋就好似提醒緊我，到底我有幾傻，有幾蠢，一次又一次咁，我都唔知究竟係咪真係會有最後一次嘅咧？嘿，翻嚟啦！唔中意你偷錢咯。阿媽應承你，我有錢我擺翻落去，我擺翻多啲好冇？我覺得我就好似一部壞咗嘅列車咁啊！只要我努力做嘢，我努力揾錢，揾足夠嘅錢翻嚟幫佢還債，佢就會翻嚟嘅。之但係如果真係要整翻好嘅話，我究竟應該要由邊一個步驟開始？可能你覺得自己承受咗好多，但其實你媽媽都有佢面對嘅壓力嘅。我諗咁多樣嘢都可以做，抵達各位乘客，選擇唔係得一個。我最中意咧畫到自己咧好開心、好開心嘅樣。我賣咗間屋咧，要嚟還債。我望下自己，覺得冇乜嘢，我咪一樣幾開心。唔緊要嘅，冇咗間屋。但係我又再睇清楚啲，我明明咧，到我笑嘅，我笑得咁開心，但係我就發覺鏡裏邊嗰個我係唔開心。你係邊個啊？我係邊個啊？我唔熟悉你，我對你好陌生啊！即係我比較深刻發現就係嗰個媽媽嗰個角色。一啲家庭入邊有賭者嘅屋企人嚟講啦，喺呢個位其實我覺得係一個掙扎點嚟嘅，就係幫同唔幫。因為我哋一般就係覺得佢好痛苦咯，染咗賭癮咯，係好多問題困擾個家庭，我都困擾住佢，但係佢只能夠係識得呢一個出路。佢成日講話你要相信我，相信我會回本，其實賭只會令到佢更加陷入喺深淵入邊咯。係啱啱嗰個生日會，即係我係飾演嗰個賭者嘅小朋友。咁其實我都覺得作為個小朋友嚟講，佢都好難開到口。幫佢其實有可能唔同嘅選擇，可能就會去揾翻一啲相關專業嘅機構啦，去幫助佢帶佢逃離賭嘅呢個行為。咁我喺呢度咧，好希望係藉住呢個故事啦，去俾所有大眾都知道，其實除咗賭者之外咧，賭者家人都好值得被關注嘅。尤其是當佢哋嘅一啲辛酸或者係冇一個參與賭博嘅過程，但係佢哋都要去承擔呢啲咁嘅代價，覺得呢個係佢哋更加有口難言嘅。咁所以我好想藉住今次呢個活動，幫唔同嘅賭者家屬可以做多一分力。